請大家盡量坐低啊，因為企喺度好難坐啊。如果有位嘅靠近座位嘅話，盡量坐低啊。一行行會好啲嘅。哦，未舉。係，企定。哦，咁我等你坐低埋先。好，你係咁喐，我數唔到。請大家盡量坐低啊，有位嘅話。我喺度。在場嘅人數係107人，咁放翻嘅人數。咁而家個 meeting 正式開始，即係係啦。咁我而家夠講。咁咧，大家手上面咧應該係收到一張咧 standing order 嘅。咁呢張 standing order 咧就一般嘅 general meeting 咧都係用呢一張 standing order，即係呢一張。咁咧。大家要注意嘅地方咧，就係咧，如果大家係想發言嘅話，要先舉手，咁之後得到我示意之後咧，你就可以係講自己嘅學生證 number 同埋自己嘅名，咁之後就可以發言。咁係啦，大家如果 standing order 有咩睇唔明嘅地方，可以問翻我。同埋如果 adopt 一啲 motion 咧，都係需要行到台前咧。係同 set 咧去處理嘅。請。多謝主席。2012-686 SHSS 私人周冠東。我謹動議呢個to adopt 呢個嘅 standing order 嘅 meeting。多謝主席。Chair 咧收到個 motion 咧，去 adopt agenda item number 2。請問有冇 second？ 請問有冇討論？冇討論嘅話，現在進行投票。請贊成嘅 member 舉起手中嘅框子。請反對嘅 member 舉起手中框子。23票贊成，0票反對， the motion is carried。咁而家去到 agenda item number 3 to elect 5 judges of the court or out of the 6 following nominees。咁咧，大家可以睇到咧，其實有6個候選人嘅。但係有一樣可以提醒翻就係咧，第6號候選人咧就 send 咗個 email 俾 Union 同埋 Council 啦，咁就話佢咧想 withdraw 呢個即係申請做呢個 judges 嘅動議啦。但係咧咁因為其實個 agenda 係一早已經係出咗㗎啦，咁所以咧就冇辦法做更改。咁大家可以留意呢度。咁同埋咧佢今日應該都係唔在場嘅。咁咧呢個 election 咧我就會分做幾 part 嘅。第一 part 咧就係想每一位候選人咧就有個時間咧可能出到嚟同大家嘅 member 交代下你嘅介紹啊之類之類。咁第二 part 咧就會有個 Q&A session。咁咧最長咧即係可能大概咧我會喺
到時我話 announce 啦，可能大概喺9點鐘咧就會係即係睇下在場嘅討論咧，仲係咪好激烈好激烈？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大概9點鐘咧就會係去到一個投票嘅環節。咁大概係咁。咁我想請咧嗰5位候選人咧，喂6位候選人啦，咁可唔可以係1號候選人出，即係陳心月係出，即係Science Year One，可唔可以出嚟介紹下你嘅介紹下自己？咁同樣你發言之前咧，都係需要先即係要跟 standing order。一齊落去啦，一齊落去，唔好理佢啦，唔好理佢啦，唔好理佢，好嘈咁我係2012-326請注意 standing order。咁我係2012-326School of Science 嘅 Year One。我知啊，咁我叫陳心月啦，咁或者大家可以叫我做 Carol 啦。咁點解我會想做 judge 或者想搞 court 咧？咁其實係因為之前有2件大家都好熟悉嘅事情發生咗，咁我再反思翻佢嘅經過同埋佢嘅即係佢嘅內容咯。咁我就發現咗佢當中有好多嘅唔公義或者一啲唔合理嘅情況發生。咁我都唔希望呢啲唔公義或者唔合理嘅嘢會再次發生，或者喺我哋嘅 UST 入邊發生。咁所以我就即係呢2件事情加強咗我想做 judge 嘅呢一個決心咯。咁第一件事其實係大家都好熟悉嘅，就係之前 ConU 佢哋選 SU 嘅 election。咁我哋都知道佢哋嘅學生會主席陳冠康先生同埋學生會會長陳冠康先生同埋 Council 主席譚振聲先生，佢哋用咗好多嘅手法啦，去干擾或者影響咗場選舉。咁其實佢哋呢個行為唔單止係影響咗場選舉嘅公平公正啦，佢哋更加係剝削咗學生嘅一啲權力啦。咁因為其實我哋都知道嘅就係，因為 Con 試係賦予咗學生，佢哋係可以用佢哋自己一人嘅一票去揀出佢哋自己中意嘅一個 EXCO， 喺將來去 lead 住佢哋，喺將來去街住佢哋，會為佢哋 provide 個 service。咁其實，但係佢哋2位所做嘅呢啲行為，其實係剝削咗學生嘅權力，同埋係破壞咗成份 election 嘅一個意思同埋價值喺度。咁所以其實我就希望可以做 judge， 搞個 court 出嚟嘅原因係希望可以保護住，即係保護所有嘅organisation可以 under 翻成個 Con 試嘅一個保護，係啦。咁其次就係之前喺個冰川嘅事件啦，咁我哋都知道冰川單嘢佢最嬲尾個結果係係以一個人民嘅一個力量去結束嘅。咁但係其實呢一個以人民力量去結束成件事情呢樣嘢，其實都唔係一個即係一個合當嘅處理。咁點解咧？因為覺得冰川呢件事件其實應該去由一個公平公正嘅一個機構，係一個有公信力嘅一個機構，佢應該係以唯一一個 Con 試或者係 regulation 作為佢唯一嘅理據。咁樣嘅情況底下，佢哋先可以去，即係佢個 judgment 先至可以話係有佢嘅價值同埋意義咯。即係我希望將來嘅一啲數佢哋被 plan 嘅時候，唔係因為佢哋有其他嘅仇家，唔係因為佢哋係得罪過其他人，或者有其他人想食佢哋花生，想睇佢哋好戲，所以佢哋先會被 plan。我希望將來嘅一份 judgment， 即係一份 judgment 嘅真正一個價值意義係俾個數聽。你犯咗 regulation， 你做出一啲嘢係唔會剝削咗其他數嘅一啲權力。咁即係一份 judgment 佢真正嘅價值同埋意義係要 remind 翻個數，同時係 remind 翻所有嘅 organisation 同埋 member 去知道 Con 試或者當時 SU 去成立嘅一啲目的同埋意義，係咯。咁我希望如果可以做咗 judge 嘅話，咁都可以即係喺個 union 入邊去提供翻個更加好嘅一個環境俾所有嘅數，等大家都可以合理咁樣去，即係一個公平公正嘅一個環境去喺SU 下面去爭取自己嘅一啲利益啦，去發展自己嘅興趣同埋去追求自己嘅理想啦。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啦，多謝晒。多謝1號嘅候選人。咁而家想請2號候選人詹伯明咧，Science Year One 咧係出嚟做一個自我介紹。2014-156 SSC 啊，詹伯明。大家好啦，我叫詹伯明啊。其實
上個 sem 咧我就有選，即係呢個 sem 咧我就有選 Exco 嘅。跟住其實喺 Pro P 嘅過程中咧，我就見到大家話飛數咁齊心合力咁樣搞好個 Pro P 啦，跟住令到我熱心為成個 SU 着想啦。跟住最後選唔到，我好遺憾。跟住我想繼續為 SU 落力，見到有呢個機會，咁我就想試一試。經過我詳細嘅考慮之後啦，跟住見到 Cork 其實係一個好適合我嘅，算係一個夢想啦。因為 Cork 喺成個 Union 嚟講係一個非常重要嘅角色。佢之前唔係常設化，我覺得我而家選呢個 judge 係希望 Cork 呢個可以常設化，令到阿飛嫂同埋 Council 成個 Union 嘅運作更加暢順。多謝大家。多謝2號嘅候選人。咁而家想請3號候選人傅家豪咧嚟到台前係去自我介紹。2011-7108 Year One SBM 傅家豪。咁大家好啦，今次係咯，亦都係同啱啱2號候選人一樣啦，都係以一個上唔到莊人嘅身份，然之後參選呢個 court 嘅。咁參選呢個 court 嘅意義係，即係做 judge 嘅意義係咩咧？其實就係同原本我想上 Exco 之莊嘅意義咧就係一樣嘅。原本都係想為學生會效力，咁上唔到啦，咁依家有第二個機會，都係其中一個架構之一，咁都可以睇住翻成個 union， 睇下解決佢哋之間嘅 dispute 啊，同埋睇下佢哋會唔會有啲唔公義嘅情況發生。係咯，係咁多，唔該。多謝3號嘅候選人。而家想請4號嘅候選人李懷峰嚟到台前。咁你可以先向我示意咧，咁之後係啦，舉手。係。2011-6491 SBM Year One 李懷峰係啊。咁咧同頭先幾位候選人唔同嘅，佢哋我個 background 有啲唔同。我本身係 external secretary 嚟嘅嚇。咁我係會 quit 咗 external secretary 嘅 post 而嚟 join 個 court 嘅嚇，再落得嚟一次都要俾人再選過。個原因其實第一，我哋要履行翻我哋憲法俾我哋嘅一個義務。上次 AGM 過咗個憲法嘅一個修正之後，我哋係會有個 court 嘅一個存在。但係我哋有個 court 嘅存在，但係我哋冇相關嘅一啲人員喺入邊。咁而我最第一個原因就係希望我哋履行翻我哋憲法俾我哋權利之外，我哋要履行翻我哋應該要對成個 union 嘅承擔嘅義務嚇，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我希望係可以喺 court 嘅呢一個 position 上面咧，係去盡我自己嘅責任去幫個 union。因為我哋都知道其實我哋喺成個 union 入邊咧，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一啲紛爭，我哋嘅爭拗係需要相關一啲嘅人咧，係去以一個比較獨立少少嘅身份，或者係咯獨立少少嘅身份咧，去處理嘅。咁我就希望咧，透過加入呢一個嘅 position 咧，係去盡我自己一份責任，去盡量去以一個獨立嘅一個又公正嘅一個角度咧，係去睇每一件即係每一個嘅紛爭嘅。係，唔該晒。多謝4號嘅候選人。咁而家想請5號候選人黃志坤 Science Year One 出嚟係present。咁係。2012-3028 Year One School of Science 黃志坤係啦。咁其實我同2號同3號候選人咧個動機都係好類似嘅。咁就係出於自己嘅好奇啦，對於學生會好奇，對一個咁樣嘅由學生完全自治嘅組織，究竟佢點樣去有效咁運作咧？咁其實一開始呢個係我自己嘅衝動啦，去點解去參選？即係我同2號、3號候選人一樣啦，都係有之前參選過 Exco 嘅選舉嘅，咁不幸就落選啦。咁而家就想繼續即係去把握呢個機會啦，去成為 SU 其中一部分啦，希望盡翻自己 SU member 嘅責任啦，去貢獻翻俾 SU Union 啦，而可以令到自己可以晉身成為即係可以推動到 SU 發展嘅一份子咯。係啦，咁同1號候選人都差唔多啦。咁因為有見於其他
其他 U 即係 Hong Kong U 啦，發生到呢個咁嘅事件啦，咁自己覺得自己覺得我哋可以其他大學都係缺少咗類似啲咁嘅嘢，但係就算根據上次 AGM 通過啦，就要 COG 嘅常識化啦，咁都好需要有一個經過大家去一齊審議嘅都係公認嘅人出嚟去擔當呢個職位咯，咁所以我就嚟咗呢次嘅 EGM 成為呢個 nominee 咯，多謝。多謝副候選人。咁副候選人請留步。咁咧其他嗰4位候選人咧都可以 share 出嚟。咁因為咧啱啱即係我想confirm多次6號候選人黃子謙係咪唔喺度？係啦。咁想請啱啱嗰4位候選人咧都 share 出嚟先。咁而家咧係會進行一個 Q&A 嘅 session。咁係。我見你有嘢講。買清呢個。好。咁咧而家會有一個 Q&A 嘅 session 啦。咁因為 book 場嘅時間咧，其實呢個地點咧去到11點啦。咁為咗之後都仲有一個投票嘅環節咧，咁所以可能 Q&A 嘅時間最好盡量係控制喺9點半嘅時間咧就完結。咁如果大家在場仲係有一個好熱烈嘅討論氣氛嘅話咧，咁我係會係繼續嘅。咁咧而家就開始 Q&A session 啦。咁個形式會係咁嘅。即係台上嘅會眾咧就可以係舉手去發問，咁你可以問晒全部嘅候選人，都可以淨係問個別嘅候選人。咁咧而回答嘅候選人咧都係冇限制嘅，即係你舉手示意咧，咁我見到你啦，咁你就可以發言啦。咁大家想問有冇咩對呢一個選舉制度咩，即係 Q&A session 有咩唔明白咧？如果冇嘅話咧，咁而家就開放俾大家會眾去對5位嘅候選人進行發問。係。09582142爆 Cam ES3 黃天。咁咧問題好簡單嘅，就有3個問題嘅，咁咧都希望你哋全部都答嘅。咁咧就喺呢個 EGM 之前咧，咁咧就由我啦，同你哋 provide 咗一個長達15個鐘加埋啦，可能唔止㗎啦嘅 training 㗎啦。咁咧就每人答我一樣嘢，你學到啲乜嘢？即係我教到你啲乜嘢，你學到啲乜嘢？第一問題，即係每人答一樣就好㗎啦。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咁咧，咁我就 provide training 俾你哋啦，所以你哋知咩係 legal system 啊 ，law 係點樣用㗎，有咩 functions 啊。咁但係咧呢樣嘢咧，你係要喺科大入邊咧，即係你係要喺呢個學生會入邊咧去 enforce， 即係你係做一個judiciary。咁你要等人哋都知道，我哋其實科大嘅好似 admin law 係點樣啊 ，criminal law 係點樣啊。咁你哋會點樣令到人哋知道，即係令到 member， 甚至可能比較重要嘅，譬如講 ASC 做檢控嘅，咁佢哋應該係要知道呢啲嘢點做嘅。咁你哋用咩方法可以令到佢哋知道咧？咁咧就都係每人提一個 suggestion 啦。咁就第3個咧就係想問題，冇咗添，2個問題啦。1號候選人。我係2012-326 School of Science Year One， 咁我叫陳心月。咁回答翻第一個問題先啦。咁經過嗰15個小時嘅一個 training 之後，我學到最多嘅係乜嘢？咁我覺得最重要嘅係嗰份 judgment， 即係其實我覺得一份 judgment 係一個做 judge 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崗位。咁頭先我喺自我介紹嘅時候都有講過啦。咁我覺得一個 judgment 嘅意義同埋價值係要去 remind， 即係俾一個輸咗嘅嗰一方知道佢點解會輸咗嗰場嘅 hearing， 同時期間即係如果係 AFC 嘅一啲 penalty 啦，咁如果嗰個數係真係 lost 咗，而佢真係會需要受到一啲 pending 嘅時候，咁其實係真係會 remind 翻個數，俾佢知道點解佢會有呢一個 pending， 同時間係即係份 judgment 除咗話係俾嗰個數睇之外，都係公開出去，即係其實佢同時間係 remind 緊所有嘅society 或者所有嘅 member 知道一啲即係當中 cons 入邊嘅一啲好重要嘅一啲核心嘅價值，係去 remind 翻俾佢哋聽，等佢哋下次唔好再犯呢類似嘅錯誤咯。咁第二個就係點樣可以即係將一啲法律上面嘅一啲知識去同翻我哋嘅
即係 SB 入邊嘅 member 或者一啲組或者一啲 sub-organisation 去講。咁其中最重要嘅 AFC，我諗我哋都會希望將來如果可以嘅話，都希望可以同佢哋開翻一次會，咁就真係傾翻一啲即係喺嗰次會入邊去互相去傾翻一啲內容。咁就係例如係講緊一啲 skeleton 會點樣交啊，或者啲 application 嘅問題，同埋佢哋到時喺邊一啲 case 入邊要去 prove mass-real 或者係一啲 S-real 咁樣，係咯，即係都希望將來會可以同AASC 去傾翻一啲比較 detail 嘅嘢。咁我哋都希望可以即係問翻 council 去攞翻佢哋之前嘅一啲 minutes 或者係之前佢哋點樣去聽啲數嘅一啲 record 去睇翻咁樣。咁至於對於其他 member 嘅話，我個人就會覺得可能可以希望就係透過 Facebook 上面，咁可能就係間唔中咁去擺翻一啲比較或者當然一樣嘢一定要做嘅就係當每一件事發生咗之後，我哋都希望可以喺個 Facebook 上面就向同學去講翻嗰件事係啲乜嘢。即係當然一份 judgment 可能就真係好悶，咁未必大家個個都會去睇。咁我哋可能會即係抽翻啲重要嘅嘢擺翻上去嘅同時，可能得閒嘅時候，咁我哋都會去將啲我哋認為大家都需要知道嘅一啲知識咁樣去擺翻上 Facebook，咁俾大家同學去睇翻。2號候選人。20114156 SSCR Year 1詹麥明。喺呢15個鐘頭嘅 course 入邊，我認為 practical 上邊 for core， 我覺得我學到最多嘅就係 cons 嘅內容，因為阿 Tim 係 point by point 咁樣教我哋每一個 article 係講咩㗎啦，咁令到我哋之後可以做 judge， 係明白清楚 article 同埋 IR 上邊講嘅嘢，令到我哋可以有一個公正嘅決定。第二個 point， 關於我哋點樣會同SU come 之後成個 SU 運作，咁對 ASC 嚟講啦，好似一位候選人話齋，我哋應該係會開翻個 meeting， 同佢講翻吸談翻我哋之後嘅流程啊，佢哋應該點樣 prosecute， 同埋同之前有咩唔同？對於 member 嚟講，除咗 Facebook 之外咧，我哋應該都會開翻一個 meeting， 等有興趣或者熱心嘅 member 知道翻 code 呢樣嘢。好，唔該晒。係3號候選人。係。2011-7-08 Year 1 SBM 附加號。咁回應翻第一個問題啦，就問15個鐘頭入邊我哋學到啲咩？咁係咯，啱啱一二號候選人都講過啦，其實15個鐘頭入邊咁全部都係講一啲法律相關嘅，咁當然唔少得學到你嘅法律嘅知識啦。咁我哋會知道點樣去睇一份嘅 judgment 啦，點樣去睇點樣去 interpret article 入邊嘅嘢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即係一路都會有講話我哋自己係一個咩 position， 咁我哋會點樣去獨立睇呢件事啊？點樣去無論寫我哋嘅 judgment 啊，定係做其他 admin related 嘅嘢啊，咁都教咗你好多嘅。咁關於翻第二個問題啦，就話點樣向 SU 去俾人更加清楚我哋嘅運作。咁我哋當有 hearing 嘅時候咧，我哋會考慮，即係我哋會睇下會唔會 public 我哋嘅 hearing 啦，咁令到更加多人可以 involve 去對於 court 呢個嘅 system 啦。咁對於 member 嘅話，就好似啱啱一個候選人咁講啦，可能就會用 Facebook 嘅途徑啦，去講翻我哋嘅 judgment， 咁就解釋翻令到我哋嘅 member 更加去知道我哋嘅 court 啊點樣判 judgment 啊，同埋點樣入邊嘅基本嘅運作會話俾佢哋知。唔該晒。4號候選人。係20116491 SBM Year 1嘅維峰啊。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我自己會覺得學得最多嘅咧係會點樣睇翻一份嘅一個法律條文。
因為我哋喺成呢10幾個鐘入邊，我哋都其實係會攞住一啲真實嘅一啲例子啦，同埋我哋自己 union 內部嘅一啲法律文件咧，係會做即係睇翻入邊嘅條文。咁喺呢10幾個鐘入邊，我自己啦嚇就會覺得我會即係會知道翻究竟一份法律文件佢首先佢嘅鋪排會係點。其實呢樣嘢我反而會覺得唔單止喺我哋union 即係對於一個 judge 係會有用之外，更重要嘅係會對於我自己將來即係離開即係出到嚟社會嘅話，我哋會點樣去真正履行，即係用翻我哋喺呢段時間學過嘅嘢，去用翻落去出邊社會上面嘅一啲法律嘅文件，我哋會點樣睇咧嚇？咁我覺得呢樣係我學得即係我自己覺得係最重要嘅一步，即係一個位。咁至於第二個問題咧，我自己會覺得就係我哋如果係有幸做到 judge 嘅話咧，我自己會覺得我哋係可以多啲同一啲member 或者啲 society 去做翻啲交流，包括同佢講翻我哋喺一個 judge 入邊，我哋會有啲咩因素係決定，譬如我哋做一個 trial 嘅時候，我哋有啲咩因素會決定邊贏或者邊輸，甚至乎唔想太大 law 嘅一個 law concept 嘅層面上邊，我哋甚至喺 procedure 上面都係會同翻member 或者同翻 society 去做翻個交流，同佢講翻究竟一個 trial 或者一個 hearing 嘅時候，冇話一個 trial 或者一個 hearing 成個一個 law 嘅 procedure 應該會係點咧？我亦都希望如果有人上到做 court judge 嘅話咧，亦都係透過頭先所講嘅一啲活動咧，係令到翻成個 union 入邊嘅 member 或者 society 係對成個 court 以至成個我哋 union 入邊嘅 law system 會更加多認識嘅。唔該晒。冇錯。2012-30-28 Year One School of Science 黃志坤。咁對於你個問題啦，咁我最深刻嘅就係一個有系統嘅司法制度嘅重要性啦。咁其實要你令到即係你喺當中15個鐘頭入邊啦，咁其實學到好多咩 terms 啊，好多 rule 啊，好多例如嗰啲咩 procedure 咁嘅嘢。咁其實佢哋嘅目標都係想令到大家有法可依，咁樣即係大家可以有程序，又可以跟住程序咁去做事，咁即係有效率得嚟咧，又可以對唔同嘅持份者都有一個公平嘅制度，俾佢哋去進行唔同嘅意見嘅，即係類似申訴嗰啲嘢啦。咁對於第二個問題啦，咁其實我覺得最有效方法就係搞個 mock trial 啦。咁其實最實際就係俾大家都親身試一次，究竟成個 trial 係點樣運作。咁我諗喺呢個程序之中，我哋可能可以再另外 take 個 video 啦，咁再 upload 上去 website 或者 Facebook 啦，同好似1號至4號嘅候選人都講過啦。咁就俾大家俾唔同嘅俾 member 去睇翻成個究竟成個 trial 係點樣運作，令到佢哋唔同 party 都可以了解到究竟我哋個 court 係做啲乜嘢咯。好多謝。可以釐清翻一點啦，就係唔需要話跟次序，同埋你有權選擇答同係唔答嘅，係啦，即係你試就 OK 㗎啦。係上面嗰位。係，呢個候選人。係。咁好多謝同學嘅發問。請你注意 setting order。2012 School of Science Year One 陳心月。係，咁好多謝同學嘅發問先啦。咁對於 First Forum 嘅時候，咁你即係你哋之中問過我哋之中一個問題，就係話 Green Monday 或者係關於一啲抄襲嘅問題。咁其實喺當時我係有問過晒我哋之中嘅所有人，咁即係特別係啦，即係我係有問過佢哋係同我講話係冇抄襲呢一件事情。咁我都好相信佢哋，咁所以我就會回答你話我哋冇抄襲呢一樣嘢，
係啦。咁有冇啲咩唔明可以再問？係上面嗰位。Green Monday 嘅一個政綱，係我講緊嘅係呢一句説話，而唔係講緊你當時你嘅政綱有冇抄襲。因為關於你抄唔抄襲政綱呢一樣嘢咧，其實咧即係無從稽考嘅，其實大家都係天下文章一大抄嘅啫。我唔係講緊呢樣嘢，我係講緊你當時關於 Green Monday， 你哋話係你話本身已經有呢項政綱，而後來我哋即係發現到你哋當時係冇嘅。我係想講嘅係呢一番嘅言論，你有冇咩補充咧？係。2012 School of Science Year One 陳心月。咁對於當時嘅一啲言論，咁我想講翻嘅就係、如果即係我當時係講嘅話，我哋好早之前就已經有 Green Monday 呢一項政綱。咁其實當時我係真係問過晒我啲莊員。而係有人同我講話，我哋好耐之前就有呢一份政綱。咁當時嘅一個身份就係，因為我喺佢哋當中係一個口才較為好嘅一個，咁我就剔咗呢個污去回答咗你嘅問題。咁如果你真係有啲咩懷疑或者唔信嘅話，其實你可以在場都有好多當時捐啲點歌嘅人，咁你可以問翻佢哋。即係其實我覺得，如果因為我當時嘅疏忽，或者我當時同我啲莊員嘅溝通嘅不足，或者係當時我哋之間可能真係有好多嘅誤會，而真係講咗一啲失實嘅事情，咁我喺度同你講翻聲對唔住。咁但係當時我當初嘅一個責任就係將我支莊入邊嘅聲音去講俾大家聽，係咯。咁希望你可以明白呢樣嘢咯。唔該晒。係。2010-633宣介我想問一問幾位，即係你哋話，即係你有讀開湯匙，我想問下你對公投嗰一項嘅理解係乜嘢咧？即係你哋對湯匙入邊公投嗰一項嘅理解係乜嘢？有冇回應？係。2011-708SBM Year One 傅家豪。咁回應翻你話 referendum 嘅理解係咩？我自己嘅理解就係Con 上面佢寫嘅理解就係我暫時嘅理解。唔該晒。係上。2010-633Computer Science Year One 專家文啦，咁係啦，咁我相信呢幾位就對嗰啲英文或者啲字眼想咧比我哋普通人熟多啲嘅，咁我覺得你理解咧同我哋普通人理解唔同嘅，咁啊仔細問兩點咯。其實我想問下嗰個 resolution 係點解，同埋嗰個 consistent 又點解咧？係。RMBI Year One 自充，咁其實想做翻少少 comment 嘅啫。咁其實頭先聽到阿 Carol 講翻咧，都接受嘅，因為你話呢一樣嘢咧，都擺咗喺我心入面，擺咗都幾個月啦。咁即係我一直咧都係接受唔到你嗰陣時嗰一番言論嘅。咁即係如果你話你嗰陣時係唔清楚嘅話咧，其實我接受，即係我接受到㗎。即係始終咁多嘅事務係無中有錯，我接受到。咁而我亦都祝五位順利可以上到莊，多謝。
2017-08 Year One SPM 傅家豪。咁回應翻啦，啱啱同學就問resolution 同埋 consistency 呢兩個字，我嘅理解係咩？咁根據翻 cons 啦，咁如果我哋對於有一啲 terminology 唔係好掂嘅話咧，咁我哋就會 refer 翻去後面嘅 interpretation 嘅。咁咧，但係佢 interpretation 咧就冇呢兩個字嘅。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就會喺 judges 成功上咗莊之後，就先會加翻 interpretation 落去嘅。唔該晒。2012我話 SHSS First Year 周冠東，咁剛才咧就提咗一個好有趣嘅點啦。咁我呢個我嘅睇法嚟嘅啫，咁唔適用於任何人啊，只代表我自己。係唔係所有嘅字眼都有一個好 explicit 或者一個好獨特嘅解釋嘅方法？我有好大懷疑保留，因為若果係我哋呢個 HKUSTSU 嘅judiciary system， 佢哋嘅 judge 原來解釋呢個憲法嘅睇法咧，同普通人完全唔同嘅話咧，我哋係冇辦法擔保我哋常人嘅理解係可以適用於你哋嘅叫做 judgment 或者你哋嘅 proceedings 或者你哋嘅 resolution。咁既然係咁嘅話，我哋係咪應該除非響一啲好 technical 嘅 terms， 如果唔係嘅話，用翻好 common 我哋可以理解到嘅方法去理解呢件事，係咪就可以將呢件事去決定咗咧？係咪所有嘢都即係 resolution、consistency、consistent 呢個字查字典都有㗎啦。我哋即係求其我哋呢 consistency 呢個字，我相信比 ipso facto 更加普遍嚇，即係你哋應該明 ipso facto。咁我自己得。咁 ipso facto 呢啲字可能係 Latin 借嚟嘅，或者佢係 bear 一個好 specific 嘅usage 嘅時候，咁咪查翻相應嘅字典。如果唔係嘅，係咪真係需要所有嘢I is and I was were 都要加響呢個 appendix， 係要加響呢個嘅釋義入邊咧？係咪真係有咁大嘅 ambiguity 喺入邊咧？咁呢一點當然啦，到時亦都唔係我任何人去釋法，亦都係咧去靠我相信成功就任嘅 judges 去解釋嘅。咁但係今日各位嚟到呢一個嘅 EGM 上面，咁去接受唔同人嘅質詢啦。咁當然有辣有唔辣，咁冇得你選擇啊。咁嘅時候咧，即係我嘅睇法會係覺得judges court 用最普通，即係若果可以，即係 common law is the law of common man 咁樣用翻我哋嘅常理可以解釋到嘅方法去呢個解釋憲章，去作出你哋嘅裁決咧，咁已經係我哋可以接受到嘅一個嘅quality， 即係無需要轉到牛角尖，咁去走一個根本就唔係常人用嘅一個解釋，咁以去解釋一啲常人都解釋到嘅事情，你明唔明啊？即係咁樣可以解釋到嘅時候，咁冇需要去做其他嘢。我要講很多。請問有冇 Q&A？ 係。2010-33咁呢個3一位專家問題啦。咁因為頭先唔係個個 judge 都有，即係個個 nominee 嗰啲都想有回答啦。咁我問啲簡單問題啦 ，OK。咁即係譬如話，即係話個數即係犯咗規就會成為 court 咁。我想問，譬如一個 member 犯咗規咁樣，犯咗啲唔知咩規啦係啦，會唔會俾 court 或者俾人告到上 court 㗎？如果 member 嘅話，而唔係成個數咁樣。
2012-326 School of Science Year 1陳心月。係咁回答翻同學嘅問題啦。咁其實 COG 係有咁樣嘅權力去 plan 一個 member 嘅。咁個詳細嘅嘢嘅話，其實都可以 refer 翻去成份 con 咁入邊都有講到話即係 COG 喺 penalty 上面嘅一啲power 係點樣樣。咁至於話個 member 佢會犯咗啲乜嘢嘢而會去遞上去個 COG 咧，咁其實我不如講翻成個 COG 嘅一個即係一個點樣樣去 apply 去個 COG 嗰度，即係一個trial 出嚟啦。咁首先就要有個 application 啦。咁如果係一個即係 criminal， 即係我哋簡稱嘅 criminal 嘅一單案件嘅時候咧，咁首先就可能會係即係負責呢一方面嘅一啲檢控嘅人士啦，即係可能 ASC 啊或者係其他嘢，咁佢哋咧就會遞交佢哋嘅 skeleton 上嚟俾我哋睇，咁我哋之後咧就會揀翻一個日子，咁就會叫翻雙方出嚟，咁去即係就住嗰件事情佢有冇啲乜嘢嘅即係唔同意嘅地方啦，即係首先係佢個 fact 啦，即係佢有冇咁樣做過呢啲事情啦。如果佢對嗰啲 fact 係有 dispute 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即係會揀嗰啲 juror 出嚟啦。咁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就會直接去到下面，即係例如佢認唔認罪。咁如果佢唔認罪嘅話，咁我哋先會再開個 trial 出嚟咯。咁如果即係我想答翻嘅就係COG 係有咁樣嘅權力去 plan 一個 member， 咁至於係啲乜嘢嘢咧，咁係要去交翻去個 skeleton， 即係交翻去當時邊一個去 apply 呢一個hearing 嘅嗰人去做呢一個決定咯，係啦。咁補充翻一點就係 COG 其實係唔可以喺任何時候中意自己去 exercise 自己個 power 就去 exercise， 咁佢所有嘅即係佢要去 exercise 佢個 power 或者去 interpret一啲 cons 一啲內容嘅時候，都係需要有一個 case 喺前面，即係佢唔可以自己去 initiate 佢自己個成個 COG 嘅一個運行咁樣咯。唔該晒。2016-491 SBM Year 1嘅圍封嚇，咁回應翻頭先會眾嘅問題啦。首先jury 個問題，即係 juror 啦入邊 jury 個問題咧，我哋 court 即係如果係上到 court 嘅話咧，我哋如果你睇翻 constitution 咧，其實會寫咗嘅 jury 嘅 application 咧，其實係與我哋無關嘅。jury 嘅 application 其實係去 EXCO 方面提供翻一個 application form。咁呢個 application form 上面咧係遞交翻佢想做 jury 嘅，即係 juror 嘅一個意向嚇。咁只不過我哋會係從executive committee 入邊佢哋俾我哋嘅一個jury 全個 pool 入邊有啲咩人入邊，當我哋有 case 嘅時候咧，我哋先至係會抽一啲嘅 jurors 出嚟嘅嚇。咁呢個 jury 嘅問題第一個嘢。第二樣嘢咧就係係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關於翻頭先所有嘅 court 入邊嘅一啲嘅 procedures 嘅嚇。咁而家 court 入邊嘅 procedures 咧係未有嘅，但係如果你睇翻我哋 constitution 上面都有提到，如果我哋一個 court 我哋係冇 jury 的話咧，其實我哋係會所有 case 咧都係會停晒嘅，去直至我哋係有一個 jury
係喺入邊去做翻一個佢哋嘅職責嘅時候咧，嗰一刻我哋先至會做翻啲 case 嘅。咁喺現階段，如果真係有一啲嘅member 或者 societies 係有一啲嘅，甚至係 executive committee 嘅，如果佢哋有任何嘅訴訟係去將個 case 係交俾 court 嘅話咧，喺現階段咧 court 係處理唔到嘅一啲嘅問題嘅。我哋只係會將所有嘅 case 咧係會慢慢積壓，直至我哋係會有足夠嘅 jury 咧，即係 jurors 嚇，直至有足夠嘅陪審員咧喺入邊嘅時候咧，我哋先至好進行到相關嘅一個case 嘅 procedures 嘅。2016-491 SPM Year One 嘅圍封嚇。咁頭先多謝會眾提問先啦嚇。咁咧做咩係啦我想講翻就係我哋如果 court 我哋要行使翻我哋權力嘅話咧，其實constitution 上面有講嘅，我哋係唔會自己無啦啦走出嚟就喺度講呢一樣嘢係有啲咩問題。我哋係要有翻一個嘅 case， 我哋遞交翻上嚟嘅時候，我哋一個 offence， 我哋一個 defence， 我哋先至係可以履行翻會眾頭先所講嘅一個權力嘅。如果唔係咧，如果我哋貿然就咁宣告一樣嘢係違反一個 constitution 嘅，譬如頭先所講嘅 referendum 上面有啲字眼同個constitution 上面有一啲嘅 inconsistency 嘅時候咧，我哋係唔應該會就咁貿然講出嚟，我哋應該會有翻個 case。姑勿論邊一邊係會提出一個訴訟嘅嚇，姑勿論呢個情況之下，我哋亦都係會留翻俾我哋 court， 我哋收到 case 嘅時候咧，我哋先至會判斷翻究竟嗰啲一啲嘅條文會唔會話違背翻 constitution 本身嘅立法原意嘅嚇。
咩啊？好緊要，唔識教。2012-3-262 School of Science Year One 陳心月，係咁我哋就睇翻去 Con 史嘅 Article 14啦，咁佢就講關於 Court 嘅一啲職能嘅。咁 G 嗰項咧就有講到話可以去 interpret 個 constitution 啦。咁但係呢度強調嘅咧就係要有 case 嘅情況，即係有一個 case 擺喺個 Court 前面嘅時候，我哋先至可以透過個 case 去 interpret 個 constitution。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度就係啦，咁就係個20.4嗰度，係啦，咁佢就話 in case 個 GM 或者 council 都係冇去 interpret 個 constitution 嘅話咧，咁 court 就要 take 咁嘅 responsibility 去做翻嘅嗰個 constitution， 但係留意到嘅係後面就係 with respect to its arbitration 呢一樣嘢係咯，咁即係其實都係要有個 case 喺前面嘅時候先至可以做到，即係做到去 interpret 個 constitution 呢一樣嘢咯，係即係我哋唔可以貿貿然咁，我哋自己就走去做呢一樣嘢，係唔該晒。2012-3-262 School of Science Year One 陳心月，係咁唔好意思，我想問翻頭先發問題嘅嗰個同學，咁你嘅即係想搞清楚係即係嗰單 case 係即係個 case 佢本身 apply 就係針對住個 council 嘅 interpretation 啦，定係個 case 佢需要用到嗰一條 law 係關於即係之前係俾 council 佢哋係有個interpret 咗嘅一樣嘢，係唔該晒。2012-3-262 School of Science Year One 陳心月，係咁即係想講翻一樣嘢就係、其實 council 佢係唔需要有任何 case 喺佢面前，佢其實佢係自己就可以去做嗰個釋法嗰個程序。咁係咯，即係呢度係我哋有一個唔明嘅地方，就係點解會有個 case 會抌上去 council 釋法，然之後又抌過嚟 court 呢邊釋法咯？唔該晒。針對 council 個釋法去告上 court 咁樣。
2012-3028 Year One School of Science 黃志坤，咁回答翻你嘅問題啦。如果你話有個釋法啦，就有 member 唔滿意啦。咁其實首先你唔滿意都要有個 standard 嘅唔滿意先至可以 push 上 court。你唔可以話你唔滿意你就話可以話呢個嘢就有得 argue 嘅。即係首先咁係至於點樣先可以上 court，咁第一樣條件就梗係要違反 constitution 先啦。如果佢有嘢違反 constitution 嘅立法原意啊，或者其他有抵觸嘅地方，咁當然有問題你就可以 put 個 case 上 court 啦。咁至於另外咧，其實喺 law 入邊咧有樣嘢咧就叫做 judicial review 嘅，咁其實你就可以對佢咧，如果你有三方面其中一方面咧，你覺得唔合理咧，就已經可以put 上 court 㗎啦，即係質疑佢㗎啦。咁第一樣就係違法啦，咁其實真係違反 cons 啊。咁第二樣就係 irrationality 啦，即係你覺得佢唔合理嘅，呢個釋法係對有啲 member 或者對啲數啊可能唔公平嘅直接造成。咁呢樣嘢咁梗係有問題，咁你當然 put 上 court 啦。咁第三樣就係個 procedure 入邊有問題啦。咁就係可能釋法期間啦，或者即係期間可能你當而家有個 counsel 啦，可能原來against 我課嘅都課咗，最後課咗呢個釋法，咁當然釋法係唔合法㗎啦，都係。咁其實只違反咗呢三個其中一個 criteria，你都可以 put 上個 case 上去 call 咯，係咁。2016-49 Year One 嘅圍封係頭先問翻 penalty 嗰位嘅嚇 penalty 嗰度咧，其實如果會眾睇翻呢個 Article 18咧，會係有一大堆嘅 penalty， 即係其實會講到明咧我哋 court 我哋係可以對 member 可以對 society issue 翻以下即係Article 18入邊嘅啲 penalty 嘅嚇，咁詳情就唔需要講嘅，因為即係我就唔想喺度嘥時間再逐條講，因為其實都好明顯咁講到我哋 court 係有幾樣嘅權利係可以，即係後面我哋可以落到幾樣嘅 penalty 嘅嚇。2012-326 School of Science Year One 陳心月係咁，不如補充翻就係話，如果係真係啲即係嗰啲 EXCO 啊、EB 啊或者 council 佢哋做咗一啲嘢，然之後啲人真係會將佢哋所做嘅嘢係擺上 court 嘅話，咁最主要透過一個程序咧，其實咧叫做 administration 嘅一個 judicial review 咁樣咯，係啊。咁至於喺 council 方面嘅，可能都會有 legislative 嘅一啲問題會出現，咁主要都係呢兩樣嘢。咁 penalty 都係好似頭先4號候選人講嘢嗰啲嘢咁，唔該晒。council 咧係適合嗰個 penalty 我估係應該係18.1個 D 項嘅啫，即係佢 suspend part of all of the rights of the member or organizations of the union 啊嘛。即係我想問呢度個 suspend 個 rights 咧係有邊幾隻咁咧？就係針對 EXCO 或者 EB 或者 council 嗰啲。
2017-08 SBM Year One 傅家豪。咁你啱啱就提到話咁佢個 right 係咩啦？咁個 right 咧其實就即係 cons 賦予俾佢哋嘅 right。咁如果係 exclude 嘅話，就會 suspend 咗其中一項就係 suspend 佢哋個 selling income 啦。咁如果以 EB 嚟講嘅話咧，咁佢哋就有個 right of publication 嘅。咁如果真係萬一有任何嘅 case 啊係成功咁樣告到有，咁就會跟翻18.1嘅 D 項，咁就去剝削翻佢哋個去 suspend 佢哋個 right of publication 諸如此類嘅嘢。請問有冇回應？上面嗰位。
2012-326 School of Science Year One 陳心傑。咁不如就講翻我少少自己對於 revoke 同埋 amend 即係理解到嘅一啲意思咁樣啦。咁如果即係我哋將個 referendum 佢得出嚟個 result 係視為一個 revoke 嘅話咧，咁其實係真係講緊話嗰一次嘅 referendum 入邊嗰份嘅即係嗰啲。因為嗰一次嘅 referendum， 我哋會有一個新嘅 cons 出嚟，因為 revoke 係重新賦予咗嗰份 cons 嘅一啲定義同埋一啲意義。至於 amend 係根據翻舊嗰份嘅 cons， 佢即係根據翻舊嗰份嘅 cons 嘅一啲原意去作為一啲修改。而即係如果係 revoke 嘅話，咁其實我哋會覺得就係唔能夠即係作為 court， 我哋只能夠跟翻新嘅一個 constitution， 而唔能夠去作為一啲任何嘅改動。咁但係如果係一個 amend 嘅話，咁我哋就可以話即係如果有同學去 apply 個 case， 咁我哋先至可以講。先至可以講話係因為佢違反咗，因為佢同之前嗰份 constitution 有啲衝突，所以我哋先至可以講話佢個 amendment 係係失效咁樣，係唔知有冇答到同學嘅問題？喂。2012-326 School of Science Year One 陳心月係咁，其實我哋而家就真係好難去針對住一個空想出嚟嘅 referendum 去講話，我哋會將嗰一次嘅 referendum 視為一個 revoke 定係一個 amend。咁係咯，即係其實當中有好多嘢要再去考慮，咁要真係發生咗件事或者一啲具體啲嘅 detail， 咁去擺上個 court 嘅時候先可以講到出嚟咯。係，唔該晒。2012-328 Year One School of Science 黃志坤係咁你頭先講嗰個例子咧，就 personal 嚟講咧係屬於 amend 嘅。咁因為咧佢唔係直接去推翻，即係唔係直接去 revoke 啦成個 referendum 噶嘛，佢只不過係喺當中修訂咗一啲小條例啦。咁其實就好似我哋而家啲 judge 咁啦，咁其實都係有呢個 amendment 出嚟嘅。咁其實只係一個咁即係一個咁個人意見啦，到時
競爭就係到時真係有 case 出嚟咧，可能仲有其他唔同因素，而家係未知道噶嘛。就話呢個例子可能而家都仲未成立啦，頭先有好多嘢都唔肯定嘅。咁我哋就暫時答你呢個咁少部分嘅改變咧，只係屬於 amendment 咯。係。2011-4-5到 SSCI 1至8名。關於 rebook 個問題咧，因為 referendum 係跟一個 motion 嘅。如果你話 rebook 咧，係成個 motion 一齊 rebook。如修改加位咧，只不過係 amend cons 入邊嘅題目。2011-4-5到 SSCI 1至8名。個 motion 咧，其實只不過係 establish 呢個第4大架構啦，而呢個 amendment 咧係唔關呢個 establishment 嘅問題。2012-3-2-6-2 School of Science Year 1陳心月係咁我想講嘅一樣嘢就係 revoke 同埋 amend 最大嘅分別就係在於佢所作嘅修改有冇影響到 cons 入邊嘅一啲核心嘅一啲價值，或者當初份 cons 嘅成份 design 嘅當中一啲意義，即係其實係要真係按翻嗰一條佢所喐過嘅嗰一條去睇翻，話到底呢一份 cons 經過咗佢嘅當係amend，即係經過咗佢嘅修改之後，成份 cons 嘅意義有冇一個即係有冇一個重新嘅意義賦予咗俾佢，而導致咗成個可能即係成份嘢係有一個完全唔同嘅面貌，或者當中嘅一啲原意係有被去改動過。咁如果係話 amend 嘅話，其實係我覺得即係好似我哋 COG 今次咁樣，將個 COG 常設化咗佢，呢一個係叫做一個 amend，係因為當初 cons 所設計 COG 喺度嘅嗰個職位，或者想設計 COG 呢一個架構嘅嗰個原意係並冇被修改到，而只係將透過一啲 amendment， 我哋係令到 COG 呢一個職位去常設化咗佢，去加強咗佢咁樣咯，係啊，唔該。關於你頭先嗰個答案咧，我諗你可能有少少 misunderstanding，因為我問嘅唔係話關乎今次呢個 referendum 佢個 amendment 到底係咪呢個 amendment 呢個字眼，而係講緊話如果今次呢個 referendum 過咗嘅時候，我要將今次 referendum 入面 amend 咗嘅內容去做一個改動。
2012-2023-2026 in School of Science Year One 陳心月係咁回答翻同學嘅問題啦。咁如果係就住個 referendum 所即係已經 amend 過嘅一份 constitution， 我哋再去作出一啲 amendment， 即係作出一啲修改嘅時候，咁其實即係例如你頭先嘅例子就係去修改其中一個 post， 即係可能要 delete 咗佢或者加個 post 落去咁。咁其實我哋覺得呢一個會係屬於一個 amendment。咁當然即係呢度講嘅全部都係即係 personally 講嘅一啲嘢。咁到時嗰份 judgment 即係會如果有多啲客觀嘅因素嘅話，咁會再即係想講嘅就係而家呢一個係我自己 personally 嘅一個立場。咁但係到時個 court 上面即係個 hearing 嘅嘢嘅話係如果有其他更加多客觀嘅因素嘅話，會可能會有所改變。咁但係呢一度就係我哋會覺得其實 concept 入邊好多嘅條文都係有經過好多次嘅修改。咁所以我哋會覺得就係、如果係加 post 或者 depose 嘅話係一個 amendment， 因為佢並冇喐到 cons 嘅一個原意喺入邊，即係可能係職位，但係其實都好需要睇翻就係嗰個職位嘅重要性咯，即係例如 editor in chief， 如果你整走咗佢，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職位，又或者係其他嘅一啲，即係例如president 或者係 council 主席要喐咗佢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真係要去睇翻個 post 咯，係啊。咁但係如果係就咁將嚟講話係 depose 或者加 post 嘅話，我哋會覺得係一個 amendment。唔該。請問有冇 member 提出問題？2010-633Computer Science Year One 孫佳文啦。咁即係就呢件事其實咧，我覺得即係個法律個知識可能需要好強勁咁樣啦。但問題就係依家你哋幾位都啱即係準備上任一檔咁樣，即係咁啱就有次公投依家舉行緊喎。咁咧到時真係去到嘅情況話，即係過咗之後有啲咩事嘅時候，咁即係可能當時你哋即係背景知識又唔夠嘅時候，咁其實你哋或者 council 到時對嗰件事落個判斷咧，即係即係可信度或者個權威性或者個說服力去到邊度咁樣咧？即係譬如話你今年你都係 year one 或者一個 year two 咁樣，
就準備上，其實你哋都係應該理論上係都啱學緊嘅啫嘛，係咪先？但係你喺 Year 1嘅時候，可能你就要處理一件好重大嘅事件，嗰件事件咧，就算喺 Council 入邊咧都好有爭議嘅。咁呢個時候，即係你哋點樣衡量你落嗰個判斷嗰個，即係嗰個法律知識或者個 judgment 係幾咁即係鞏固咁樣咧？係。2016-49-21 SPM Year 1嘅風係咁咧首先第一件事就講翻頭先頭先會眾所問嘅一個問題嚇。咁咧喺一個我哋一個 trial 或者呢個 hearing 上面，即係我諗要首先會眾要知道嘅就係我哋有一樣嘅 standard 係會判斷翻究竟邊一邊。其實會係即係單憑贏同埋輸呢一個層面上面咧，我哋又會有個 standard 嘅。譬如喺一個嘅 criminal law 上面，我哋會知道係有個 beyond reasonable doubt 嘅一個咁嘅 circumstance 之下咧，我哋先至係會去決定邊邊贏邊邊輸。咁喺一個 civil law 嘅情況之下，我哋亦都係會知道翻就係邊嘅 argument 會係大啲咧，邊 argument 邊邊成立嘅 argument 會係多啲，以及佢嘅說服力會大啲咧嚇，即係如果你要單憑一個贏以及輸嘅一個層面上面咧，我哋係會有一個比較，你可以叫係做一個客觀些少嘅一個因素去決定。咁至於你話主觀些少嘅，就可能話有啲嘅 case 上面係會要求到法庭係會作出一啲嘅 judgment 嘅例如suspend 一啲嘅 rights 或者佢哋嘅一啲 position 嘅時候咧，呢啲係會比較上面係譬如話 suspend 嘅，究竟 suspend 幾耐咧？呢個我哋係冇一個 rules 係會去 follow 到，而呢一個咧亦都只係能夠靠我哋自己對於嗰樣嘢嘅一啲嘅判決嚇。咁如果你話呢樣嘢，其實我自己係真係答你唔到點樣先至會係話可以 ensure 到，因為我哋好老實講，我哋只不過我哋只係盡我哋嘅能力係去令到嗰樣嘢係去有一個公平公正，以及我哋係會盡量平衡翻各方嘅利益，係一個即係喺一個 judgment 嘅時候，我哋點樣平衡翻各方利益咧嚇？呢個都係我哋會喺我哋整個落一個比較主觀性強啲嘅一個決定嘅時候咧，我哋會考慮嘅嘢。但係你話你真係問到我點樣先可以 ensure 到嘅？其實呢一個問題我比較難答啲嘅，我個人認為嚇。咁當然啦，而家提翻就係如果喺一個court of first instance 入邊嘅一個 fresh case， 如果defence 嗰邊係覺得個 judgment 係有問題嘅，咁當然啦，佢哋又都係可以去appeal 翻個 case 上去呢一個上訴法庭嘅。咁呢個上訴法庭咧，亦都係會睇翻呢樣嘢。咁當然上訴法庭就如果有留意翻個 constitution 嘅話，上訴法庭就唔會係得一個 judge 嘅，係會有3個 judge， 包括 chief justice 啦，同埋另外2個冇參與喺原先court of first instance 入邊嘅 case 入邊嘅另外嘅2位 judge 嘅嚇。
20106331 Computer Science Year One 孫佳文咁就針對咧，即係公投嗰度咧有一點就話，即係SU Exco 同埋 EB 咧就係有個 duty 去 publicize 嗰次嘅 referendum 嘅。我想問，譬如有個情況啦 ，OK， 即係當之後公投完咗啦，咁嘅過程中咧係可能得 Exco 或者係 EB， 佢淨喺 Facebook 同埋 Mass Email 度提過呢件事。咁我想問，到時呢件事譬如有人告上 call 話，即係佢哋嗰個 publicize 咧係冇盡到個 duty 嘅。咁你哋點睇佢哋淨喺 mass email 同埋嗰個 public notice area 同埋嗰個 Facebook page 度係 publicize 過呢件事咁樣咧？20164921 SBM Year One 嘅埋風係頭先會眾問到嘅嗰個問題咧，即係關於嗰、你對嗰、個即係個 publication 即係 publicize 嗰樣嘢啦嚇。咁首先我想知道就係要知道嘅就係、如果你係要做翻呢個咁嘅 case， 即係有個 case 係針對住呢頭先掛所講嘅呢一樣嘢嘅話咧，其實係一個 judicial review case。咁頭先我都講過 judicial review 嘅一個 case 咧，我哋會睇翻雙方嘅一個 argument 成立嘅 argument 啊，成立嘅 argument。究竟邊一邊係多啲，我哋先至會判到邊邊贏。但係頭先個下所講，即係提咗一個咁嘅 case 出嚟，但係你又如果俾唔到，即係如果我哋 even 我哋作為真係做到 judge 嘅話，如果就單憑一樣咁嘅嘢咧，其實我哋係判斷唔到嘅就究竟 Exco 係咪有冇違反咗 referendum 嗰 part 嘅個 constitution 嗰邊嗰樣嘢。要最重要嘅就係兩邊控辯雙方都要提出翻一啲合理成立到嘅嘅一啲論據，而我哋先至係可以憑住嗰啲論據去睇翻緊邊一邊係會上力大啲，邊一邊先可以贏到嘅。20106331咁多31 Year One 孫佳文，我就想問翻有個情景，即係其實我又唔係好識 call 嗰啲嘢嘅。我當依家有個 case OK， 當係甲方控告乙方啦，咁乙方全程咧就唔講嘢嘅。咁呢個時候咧，咁其實所謂嘅 judgment 咧係會點樣落㗎？即係當依家有人話A 告 B 咁樣，咁啊 B 全程唔講嘢嘅 OK， 咁啊 A 就不斷 provide 所有嘅證據出嚟啦。咁係咪就可以即係會係咪都可以落到判斷啊？其實？
2012-2013嘅School of Science Year One 陳心月係咁回答翻同學嘅問題啦。咁其實我哋覺得呢一件事情係好少機會會發生嘅。咁因為如果有個 有個 case 擺出嚟啦，咁就係 A 告阿 B 咁其實我哋係會開個我哋決定咗話要開個 trial 之前，我哋係會約咗雙方出嚟見面。咁其實如果其中一方佢真係否認咗話我唔認罪或者我唔同意，咁樣我哋先會開個 trial。咁其實開個 trial 之前咧，我哋都會要求雙方咧係寫翻個 skeleton， 咁即係會寫翻低話佢哋到時喺 court 上面會講啲乜嘢嘢啦，係根據啲咩邊一個條例啦，或者有啲咩 evidence 咁樣樣。咁所以其實我哋覺得呢一個流程其實係好足夠去 prevent 到話到時企喺度係嗰個B 方即係被告嘅嗰個人係唔會再答任何嘅一個情況出現。咁其次就係話如果話到時真係發生咗即係 A 係咁質問阿 B， 咁即係阿 B 又唔做任何嘅 defence 嘅時候，咁其實如果係一個 civil law，咁即係可能兩個department 數或者即係兩個數，咁佢哋喺度 argue 埋一樣嘢嘅時候，咁其實因為佢哋兩個喺度爭嘅係佢哋之間嘅 interest。咁如果阿 B 佢唔講嘢，其實係等於佢自己去放棄咗佢自己嘅一啲 interest， 係啦。咁如果係 criminal law 嘅時候，咁同樣都係，如果佢唔去 argue 嘅話，咁其實佢都會即係我哋個 judgment 其實對佢嚟講係會冇利咯，因為其實佢嗰邊我哋會唔知寫啲乜嘢嘢，即係空白一樣。咁但係重新強調嘅就係我哋會覺得呢一啲事情係會好少機會會發生，因為我哋係會有個 skeleton 喺度，咁雙方都要遵照翻個 skeleton 去講翻佢哋對於嗰件事嘅一啲睇法，同埋佢哋去為自己去做翻啲辯護咁樣咯。唔該晒。我個頭先咁啫嘛，咁多數係應該有得數啦，係嘛？咁佢覺得咁嘅似嘅事，佢哋判我要諗出要解釋㗎，唔係話好判就判就審㗎，係啊，咁深奧嘅嘢你又唔識，咁你聽你唔到佢哋喎，我咪問啲法律嘅，法律嘢你問法律意見，佢唔法律人士㗎，咁你問嘢問嘅喎，收工啊，你可以去。收工。請問仲有冇其他 Q&A？ 我求其 hea 答，唔係交答㗎咋。我係為咗愛情，為咗愛情。請問會眾仲有冇其他嘅 Q&A？ 好，如果冇 Q&A 嘅話咧，咁而家去到下一個環節，咁就係投票嘅環節。2013-2019 Management Year Two 程度題。咁而家到投票環節咧，想問下大家個意見係想點樣投票嘅？因為而家咧係即係雖然 agenda 入邊咧有6個 judge 啦，咁但係出席嘅就有5個啦，咁同埋另外一個就 send 咗 email 話 withdraw 啦。咁係如果係想問下大家就係如果係一次過投晒其中5個咁樣一次過舉手咁樣，可唔可行？剛才就有人提出咧，就話就咁 by putting up hands 去表決，咁但係事關重大，咁會唔會呢個 secret ballot 呢個 ballot paper 咁會比較好咧？即係佢唔係一個普通嘅 resolution， 定係點樣咧？呢一點我有問題。而若果係咁樣。嘅話，我哋亦都可以唔需要綁死，因為佢哋唔係一個團體嚟㗎，即係佢哋不需要係一個團體，咁
我哋一次嘅編輯，其實你嘅意見會唔會係比較合乎，即係一個比較好嘅做法咧？我嘅意見係多謝自己。嗱咁聽到啱啱有啲 member 係希望有一個 secret ballot 啦，咁其實 secret ballot 咧係 chair 咧係可以決定係做 secret ballot 嘅。咁如果個 case 係咁，其實手上咧我其實有啲投票紙嘅，咁入邊咧係好似一個 pop card 咁嘅形式，即係選個 pop card 你會記得，就係話你即係呢度有6個格啦，你最多咧就可以每人剔5個候選人，因為我哋而家個 motion 係 elect 5 judges。咁咧而最高票嗰5位咧就會當選為個 judges。咁我想問，如果係個方案係咁，有冇人係有意見嘅？有冇意見？好啦，如果冇意見咧，咁我就會 adopt 呢個方案。咁咧嗱，咁我重新講多一次啦。咁咧我手上咧就係有張選票啦。咁一陣咧就會派發喺每一位有 quorum 紙嘅 member 嘅手上啦。咁你哋咧咁上面都寫得好清楚㗎啦。咁咧就會係因為要選5位 judges。所以你最多只可以剔5個剔，咁係啦，咁而最高票嘅嗰5位 judges 咧就會當選為 judges， 即係啦。咁我而家就派發呢張投票紙。請大家喺攞選票嗰陣時 show 自己張 quorum 紙出嚟。standing order。仲有冇人需要多啲嘅時間去投票？哦，有筆。
而家開始收選票啊！大家請注意 standing order 靜少少啊！反正你真係廢票嚟㗎嘛，影到都冇影響㗎。咪係咯，廢票。你連 ballot box 都冇咯。係咯，連 ballot box 都冇。我係咪差人水啊？嗱，咁我而家點算我收到幾多張票？咁而家我手上收到嘅就有18張嘅選票，咁而家咧就會開始唱票，咁我就會慢慢讀出嚟。1、2、3、4、5，即我讀出嚟就即係啦，即係 tick 啦。Void tick 晒。1、2、3、4、5。1、2、3、5、6。1、2、3、4、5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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嗱，呢張選票就咁嘅，佢咧2、3、4、5咧就有個 tick， 6就有個交叉。咁咧因為我呢度話最多5個 tick 啊嘛，咁我就會理解呢張選票個意願咧，為佢想投2、3、4、5呢4位候選人，所以2、3、4、5。1、2、3、4、5。1、2、3、4、5。1、2、3、4、5。好啦，冇啦。
好啦，而家宣佈呢個選票結果。咁總數嘅即係 total 嘅 vote 即係有18票啦。咁咧1號候選人咧係有16票，2號候選人係有17票，3號候選人有17票，4號候選人有16票，5號候選人係有17票，6號候選人係有1票。咁我而家宣佈咧election 嘅結果咧就係1號、2號、3號、4號、5號。即係話陳心月、詹伯明、傅家豪、李懷峰、黃志坤呢5位當選成為 judges。咁而家去到 agenda number 4 to adjourn the meeting。咁我而家就宣佈adjourn the meeting。而家係8點50分，meeting 完結。